做咩咁唔開心啊？唉，啲生意咯，生意慢慢嚟咯，唉，慢慢嚟啦，生意執咗好過啦。唔使咁頹喎，整杯正嘢睇下先。秘笈，武林秘笈咩？你諗多咗啦，仲正過武林秘笈啊！真係？係啊，睇下啦。創業有咩要準備㗎？即係創業之前，但係要好多準備自己，即係無論資金心理上或者你嘅體能上可能要好辛苦要捱一段日子先會成功。所以你見到而家今日嘅成功嘅老闆都應該付出好多嘅努力同埋有時可能都要運氣嘅幫助啦，即係天時地利人和，唔係話你勤力就一定會成功嘅一個企業。咁我要買啲咩㗎？律師或者做企業家咧，我哋就睇到市場嘅需求，應該就可以我哋可以推出一種服務或者一種產品係去融入市場嘅需要。呢個就可能係開拓一個潮流一個嘅方式去經營一個即係業務。點樣先可以受歡迎呢？廣告係一個好有效嘅方式不過當然係一個好昂貴一個嘅即係嘅宣傳費用但係如果成功嘅企業咧，佢使嘅廣告費佢係能夠賺得翻如果你唔成功嘅話，你濕花廣告費。如果你嘅產品你嘅服務唔係受歡迎，人唔係覺得物有所值，咁係人哋唔會幫襯你。或者你做嘅業務翻嚟嘅收益係唔夠你俾廣告費或者你其他嘅員工或者其他開支嘅話，咁你嘅企業就會失敗。淨係廣告夠唔夠㗎？一樣，即係我諗，無論係做衣服好，做飲品好，或者做我哋律師呢個服務好咁其實你打開報紙、打開電視、打開雜誌，點解咁多廣告？其實大家都係做緊呢樣嘢，推銷自己嘅產品或者係服務。但係你要物有所值先得㗎。你賣廣告講得幾漂亮冇用，人哋買你產品買你服務，人哋用完係唔開心嘅，覺得你欺騙咗佢嘅，咁人哋下次唔會再買，同埋人哋會唱衰你喎。你唔好千祈唔好買呢件衫唔好食呢個即係食物唔好買呢個飲品唔好用呢個服務因為佢呃人嘅或者唔值咁多嘅，係咪？所以變咗每個成功嘅企業，每個受歡迎嘅產品或者服務，佢哋都有一個即係一個支持佢個成功嘅條件就係物有所值，甚至物超所。人做我又做。做生意就係人冇我有，一定做啲創新嘅嘢，咁先會成功。人做就鬥平㗎啦，人有就我優，人要有我哋要優勝或者優質，人優就我要走啦，都要退出呢個市場。個個優，咁就個個同你爭。我要成功啊！一個成功嘅企業家就係佢嘅產品服務就好受人歡迎，越嚟越多人幫佢買或者幫襯佢嘅公司，無論係服裝好或者食物好咁佢做咗一個品牌受人歡迎嗰時咧，就會成為一個成功嘅企業。做生意都係安全啲好。要有危只有機如果冇97個風暴，我都唔會識轉型做債務重組或者做破產管理。因為破產管理我哋而家都做到好大，一個企業化嘅即係規模嗰個部門都有幾十人。我諗相對嚟講，喺香港今時今日會有幾十人嘅一個企業咧，規模已經唔係一個即係細嘅即係企業。唉，輸咗點算啊？自己承認失敗就唔會成功，係咪？同埋你承認失敗你就唔會翻起身其實並不言敗成功嘅一個要訣但係當然要有個即係天時地利人和先會成功。